OK，大家好啊，我係沈哲韓律師。咁上個星期咧，三藩市嘅市參市委員會啦，就通過咗一個法案，咁就話針對呢一個嘅小商業啦，我哋喺三藩市嘅小商業啦，咁呢一個嘅逼遷禁制令啦，就原本咧就喺今個月11月月底咧就到期噶啦，咁依家咧就延期啦，就延長多4個月，就去到明年2021年嘅3月31號。咁即係話咧，如果小商業啊，你係欠租啊，喺今年嘅3月份開始啦，就由呢一個嘅居家抗疫命令開始啦，直至到去明年嘅3月31號咧，你係欠租的話咧，咁嘅話咧，你嘅業主咧都係不可以去法庭咧去趕你走嘅咁嘅意思。咁呢個係商業店鋪啦。咁然後呢一個新嘅命令咧，亦都將呢啲小商業咧就分類，分咗4個唔同嘅類別。咁就因為咧就呢一個三藩市市政府咧就希望咧可以去保障一啲比較規模細啲嘅公司 ，OK， 即係所謂一啲嘅 mom and pop 嘅小生意啦 ，OK， 咁所以咧就你嘅規模越細啦，咁嗰個嘅優惠咧就越大噶啦。咁首先講第一類先啦，就係最細嘅公司，就係如果你有0至到9個員工嘅 ，OK， 即係如果你係自己 run 自己個生意，又或者你請1、2個人或者幾個人，咁總之咧唔超過9個員工的話咧，咁你係最優惠噶啦，因為咧呢一種類型嘅公司咧就去到呢一個明年嘅3月31號。你就係不能夠被逼遷啦，咁然後之後咧，你就要正常咁樣去交翻個租金。咁但係當你喺呢一個嘅逼遷禁令期間冇交嗰啲租咧，你就有2年嘅時間咧，就去償還呢一啲嘅欠租喎。OK， 2年嘅時間。咁即係話，如果你係呢啲小公司、小企業嘅話咧，你係可以直到去到2023年嘅3月份。OK， 有2年嘅時間俾你去償還翻，即係過去呢1年欠咗嘅租咁嘅意思。OK， 係啦。咁另外咧就係 for 呢一啲最小型嘅小商業咧，有另外一個嘅優惠喎，就係咧，如果你決定你不能夠再經營你個生意咧，你可以提早終止你個租約。OK， 提早終止你嘅租約，而且咧係唔會需要咧就負上呢一個嘅民事嘅責任 ，OK， 即係話你嘅業主咧係唔可以告你嘅 ，OK， 就話你提早終止租約，又或者罰你錢啊咁樣。咁呢一個係相當之好嘅優惠嚟嘅，俾一啲好細嘅小規模嘅小商業咁樣嘅意思。咁就詳細嘅情況咧，我諗你最好就諮詢一下律師啦，咁樣。咁但係咧，呢一啲最細嘅公司咧，就可以得到呢一啲嘅優惠啦，喺三藩市呢度。咁就第二個類別咯，就係如果你間公司嘅規模咧，就係有10個至到24個員工的話咧，咁就話你依然咧都係可以享受呢一個嘅逼遷禁制令，直至到明年嘅3月31號。咁然後之後咧，你就要按正常咁樣去交翻租啦。OK， 除非呢一個禁令係繼續延期的話，咁然後咧你就有18個月。OK， 即係1年半啦，就即係去到2022年嘅9月份啦，就去償還翻你喺禁令期間咧就欠落嗰啲租金嘅。OK，咁嘅意思，咁你有18個月嘅時間咧去償還你嗰啲欠租。咁如果你係第3類嘅公司啦，你個規模咧就係有25個至到49個員工的話咧，咁咧就你就有1年嘅時間去償還呢一啲嘅欠租。咁即係話咧，就到咗明年嘅3月31號咧，咁你就要正常咁樣交翻租金啦。咁但係咧，你就有直到2022年嘅3月份咧去償還翻喺呢個禁令期間咧，你欠落嗰啲租金嘅。咁如果你係第4類別嘅公司啦，最大規模咧有50個員工或以上嘅咧，咁你去到明年嘅3月31號咧，你就要償還翻晒你欠嗰啲租金啦。咁否則咧，你個業主咧就有權去趕你走，去逼遷你咁嘅意思。
咁就話呢一個最新嘅法案咧，大家要注意有幾點嘅噃。咁首先咧，你嗰個嘅每一年嘅總收入咧，係不能夠超過2500萬嘅。OK，一個所謂嘅 gross revenue。咁係點樣斷定咧？就要睇翻你2019年嗰個嘅業績啦。OK，即係你要睇下2019年嗰個業績。如果你係總收入係少過2500萬的話咧，你就可以享受我以上講嘅呢一啲嘅優惠啦。OK，如果超過咧，咁就冇噶啦。咁另外咧就係咧，你呢個咧就唔可以係一個寫字樓嚟嘅噃。OK，因為寫字樓咧對於市政府嚟講咧就係不受到呢一種嘅保障嘅。OK，佢哋認為咧，通常寫字樓嗰啲公司咧就係冇受到呢一個嘅疫情嘅打擊咁犀利，咁所以咧寫字樓咧就係豁免嘅。OK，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係小業主的話咧 ，OK，咁咧小業主咧係可以申請咧就豁免嘅，咁即係話可以喺3月31號之後咧就去趕走啲租客，就即使呢啲嘅小商業咧係喺第一類、第二類或者第三類咧，佢哋都可以申請，可以提早啲咁樣去趕走呢啲租客。咁小業主嘅界定咧，就係如果佢擁有嘅尺寸咧，就係少過25000尺的話 ，OK， 喺呢一個嘅出租物業嗰度少過25000尺嘅出租嘅面積嘅話咧，咁就屬於係小業主。咁小業主咧就係要即係話要證明佢又有呢一個經濟嘅困難啦。OK，咁就交俾市政府，咁然後咧就申請咧就得到豁免，咁就即係話可以早啲趕走個租客。咁但係呢一個即係話會唔會俾個市政府批准咧？咁就依家暫時就唔知道市政府係點樣去決定呢一啲嘅申請書噶啦，咁樣。OK，咁就重申一次啦。我自己嘅建議啦，始終啦都係業主同租客之間咧，就應該要不停咁樣去溝通。OK，咁就因為喺呢個疫情嘅期間咧，就業主同埋租客咧雙方面咧就變咗有一啲好似對立咁樣嘅情況喺度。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就係冇人想見到發生嘅。OK，因為疫情咧，其實咧就係影響我哋每一個人。咁但係咧不可以避免，就係呢一啲嘅租約咧係會產生一啲嘅糾紛或者摩擦。咁如果大家係即係話需要律師去協助你的話咧，就可以揾我沈哲翰律師啦。OK，咁就另外咧就係如果大家喜歡睇我呢一啲嘅法律節目咧，咁亦都希望參與我呢個團隊啦，咁就可以打電話揾我 ，OK？因為咧，我哋現在咧就係希望可以請多啲人手啦，去做一啲資料嘅搜集。咁就喺我呢個沈律師嘅頻道啦，咁我就會經常講一講我哋關乎於灣區嘅一啲嘅法律啦 ，OK？咁就亦都有時候亦都會探討下啲時事嘅議題嘅 ，OK？咁就做呢啲節目咧，其實咧都幾花時間下嘅，因為需要做一啲資料搜集啦，咁然後咧亦都要 organize 下啲啲數據咁嘅性咁然後就要整炮製呢個嘅 program 出嚟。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嚟緊新嘅一年咧，就可以揾多啲人手，咁就協助我咧去即係話去搜集多啲嘅資料跟進下一啲嘅新聞咁嘅成咁然後咧就協助我哋呢個嘅網台啦，呢個頻道啦，可以製作更加多嘅節目俾呢啲網友去分享下咁樣，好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揾我的話咧，咁我嘅電話就係1800-672-1111，重複一次1800-672-4條1，多謝大家。